睇下啲牙抹香鯨。小朋友啊，係咪佢啲朋友嚟㗎？好啲，係好嘅。落根啊！得唔得？我哋嚟到星海黑潮石嘅公園邊，落雪啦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落雪啦！點啊？哇！啲雪啊，吹緊佢啊！哇！越嚟越大雪啊！哇！哇！而家落緊雪啊！上天終於對我哋不薄啦！終於會落雪啦！正啊，感受下先。哇！柏謙最中意嘅倫敦的士啊！我哋而家坐緊咩車啊？的士啊！倫敦的士啊，係咪啊？好似好正喎，前面有幾個位喎。快快的士啦！寶貝，我哋今日嚟到大連咧，非常之凍。我哋而家有個小朋友，我哋訪問下佢先。小朋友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5歲。你叫咩名啊？哦，請問你知唔知點解今日咁凍咧？因為而家嚟到哈爾濱街。嚟咗哈爾濱街啊！哦，原來我哋嚟咗哈爾濱街，可以咁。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嚟到大連嘅呢一個叫做南山一條街啊！今日真係好凍啊！知唔知有幾凍咧？我哋揾個路人訪問下先。喂，佢啱啱呢個小朋友喎。小朋友啊，想問下你啊，今日凍唔凍啊？凍。我現在着冷衫。我時都着冷衫啊！哎呀！我哋嚟到兒童公園，個天其實比影相啊仲黑嘅。而家同佢哋喺度玩，仲趴街。係，好凍。公園阿伯，公園阿伯，公園阿伯。而家係大約係-7度度啊，個鼻都紅晒凍到，但係幾舒服嘅，幾靚嘅呢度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做咩事啊？兩個小朋友好認真咁打卡，咩嘢啊？呢個仔咩嚟㗎？
今日住城堡酒店，哇！有個浴缸，可唔可以開門啊？開門！哇！呢間房係價值2000蚊2晚，一張2米床，有陣好陳舊嘅味，好焗好噏，有個海景 view 咁樣。我睇啊！ OK。一個肉包，3個餅乾，一個汽水，一個果汁，一個小包水果，一個汽水啊，一個餅乾，講咩啊？一個披薩，你講3個餅乾，一個蛋糕，一個水果。你食唔食得晒，先生？攞完，我問多你一次，究竟幾多個餅乾？仲得錢啊你？嚟，我嚟，3個餅乾啊！一個披薩，一個果汁，一個汽水，一個蛋糕，3個餅乾，一個肉包，一個小包，原來。我哋而家2條友7點幾嚟咗平台，雖然好似有啲遲，但係都景色嘅，唔係咁靚。哇！正啊！哇！好多海鷗啊！好舒服啊！陽光好靚，個海又好藍藍綠綠。Go！ 哇，好舒服啊！呢個陽光加埋呢個藍海，超正啊！記住呢一刻，雖然好凍，但係超靚。我咪應承咗佢哋翻去食早餐，而家遲晒到，唔理咁多。一張嚟。好跳啊，跳水！傻 BB， 傻 BB， 喺度得咪傻 BB 嚟㗎？嗰個優本360咯。我哋而家玩咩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車車。哇，可以轉㗎架車！哇！
哇！你睇我陪你玩咗一個呢個，我再陪你玩一個。哦，我给你讲，就这个小知识挺好笑。寶啊！個寶貝，來自他媽的故事第一季帶嚟，耶！好啊！睇個，哇！開心嘅阿軒你又睇，大聲啲。二三，好咯，仲要請佢哋。的士，我哋嘅的士又嚟啦！曹操出行。好像那个杀虫一样。6要3条4条可不啦？你也不搞啊？這麼大的咦，核突啊！正，有咩感覺啊？柏謙呢排再食。冇手指公喎，但係等陣先。好唔好玩啊？哎呦！呢位小朋友又話攰，又話入到嚟之後要踩車。喂，冇燈冇電啊！快啲踩快啲啊！要踩快啲先有電㗎，未有啊！啊有啲啦，係啦 ，OK， 加油加油！冇電啦！哇，真嘅，開頭以為假嘅，唔好意思，驚動到你。哇，係喎，哇，真係真鹿嚟㗎，我開頭以為係雕像嚟㗎。好似蠟像咁。Hello。人考，出邊嗰條咩橋啊？星海大橋啊！星海大橋，不過今日個天色爭少少，啲霧仲未散，都差好多啊！其實，等晏少少再睇一睇，會唔會好啲？哇！我哋今日最後一次嚟星海
大橋啦！機會嘅。有4隻大鹿。叫咩車好啊？黑色的你覺得咩車嚟啊？黑色的士。你都唔祈願，你要祈禱先得噶嘛？點祈禱啊？點祈禱啊？你快啲祈禱先啦！哇，係啦，最後一次啦，企埋少少，企埋少少。係啊，最後一次坐黑色的士啦。阿謙開唔開心啊？係啊，我哋祈許多啲願就會黑色的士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唔係，因為係你講呢句一定會黑色。係嘅咩？你話係咩的士咧？一定係黑色。係㗎。咁你開唔開心先？今日唔可以扭計咯喎，好唔好啊？可以。好啦，爸爸特登叫俾你坐嘅最後一次啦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拜拜。